呢度就係湛江老區嘅步行街啦。咁而家日頭嚟到就冇乜人啦，呢度夜晚就好多人出嚟行街買嘢嘅，主要係買嘢食啦，全部都係食品嘅攤檔。呢度就係湛江老城區嘅街景啦。對面呢個就係佢城區嘅寸金公園啦。湛江市區係比較少公園嘅，似乎老城區裏邊就唯一一個公園啦，就係呢個寸金公園啦。呢度就應該係湛江舊城區裏邊最旺嘅一個路口啦。呢度係出嚟步行街嘅另一邊啦。南華大酒店，好似以前喺國營年代都幾出名嘅呢間酒店。國營年代應該就係湛江市區最大嘅一間酒店，或者講酒樓啦。赤坎浮古碼頭舊址，睇下佢呢度赤坎啊，呢度就係赤坎雙浮嘅遺址。就係啲街巷，係一條舊街巷。呢間屋都好古舊喎。呢啲就係民國時候嘅大屋啊！
哦，依間裝修過嘅。咁啊，呢條街都係好多民國時候嘅大屋啦，都幾大嘅。哦，係應該係一個旅遊景點啦，見到有遊客過嚟。呢度係做咩咧？啊，正院，好多人有去，唔知做咩。咁啊，呢度就係以前廣府人過嚟做生意嘅地方啦。咁啊，自從有咗法國人嚟到廣州灣之後咧，咁就有唔少嘅廣府人嚟呢度做生意啦。咁啊，都係聚居喺佢依個赤坎嘅老城區嘅，係先有廣府人嚟呢度聚居，然後先至有赤坎呢條街，然後先至有赤坎老城區。咁啊，大概差唔多啦，呢條街就係咁樣。呢條就係湛江嘅仿古街啦。咁啊，佢哋當地人叫騎樓街啦。咁啊，我哋睇到呢啲騎樓係呢度都係啲騎樓啦，騎出嚟唔係好多嘅，但係改建過好多鋪頭都將啲門口就整到出騎樓外邊。咁啊，都係民國嘅建築啦，都係民國早期嘅時候啲廣府人嚟呢度做生意嘅地方。如果當時嚟講，規模都算係幾大嘅啦。咁啊，而家就係變成係店鋪啊、批發日用品嘅地方。咁啊，呢度都係喺佢嘅湛江嘅市區裏邊嘅赤坎老區裏邊嘅。好多賣大樹菠蘿嘅。去廣東沿海就係好多賣大樹菠蘿嘅地方。呢度成條街都係賣大樹菠蘿喎。呢度入去都係騎樓街，不過整緊嘢度。
啊！呢度都係騎樓街嘅。就给你19，看。我而家嚟到湛江呢個海灣啦，呢度有艘廢嘅遊輪，呢艘船荒廢咗啦，好似停喺度都已經停咗，可能都有幾十年啦。睇佢咁嘅架勢，佢攞嚟做酒店啊，幾好啊！呢隻船，不過睇落家陣就冇人用啦。走去看。咁啊，呢個就係湛江嘅海濱公園啦。呢度海邊有紅樹林嘅，咪仲有好多漁船喺度咧。哇！大家好啦，而家嚟到咗廣東嘅湛江市啦，而家去呢個海灣邊，跟住呢個海邊長廊咁走啦。咁啊講講湛江嘅歷史啦。咁湛江咧就世代都係黎族人居住嘅地方啦。咁其實就唔止湛江啦，其實係廣西嘅東南部。到湛江到茂名到海南島呢一片大片嘅地區咧，世代都係黎族人居住嘅地方嚟㗎。咁黎族人咧就係以務農為生嘅。但係就到咗大概係150、160年左右啦，即係1840到1860年左右咧。就因為廣東內地咧就發生咗土客之爭，即係當地人同客家人嘅戰爭啦。咁土客之爭咧就係嘅結果就係客家人咧就俾驅逐出廣東嘅內地嘅，即係珠三角個嘅地區啦。咁客家人就一路向西遷移，好大一部分嘅客家人就遷移到呢邊嘅，呢邊湛江啊、茂名呢邊嘅地方。到目前為止都係湛江呢個地區都係客家人同黎家人混居嘅地方嚟嘅。呢度啲沙灘幾靚，不過再往外啲咧就係泥灘。依個地區咧，依個海灣咧就叫做廣州灣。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喺歷史上。因為佢當時嘅南京條約咧就係最南京條約裏邊咧就係西方人咧就最重要嘅一個要求咧就係五口通商嘅。五口通商裏邊咧，其中一個口岸就係呢個湛江嘅呢個海灣啦，呢個廣州灣啦，當時仲未叫廣州灣啦。當時咧就係英國就選廣州啦，法國就選咗呢度湛江呢個地方啦。亦都起咗好多嘅歐式建築物喺度嘅。同時咧就因為有外國人喺度咧，亦都帶嚟咗好多商業嘅。好多港府人都嚟到呢度做生意嘅。因為以前嘅外貿咧
係基本上係船運為主嘅。咁船運咧，佢就係大多數都係跟住沿海咁嚟到行船嘅。咁佢中國出口去世界嘅貨物咧，都係要經過呢個廣東沿海嘅航線嘅。咁佢以前嘅船咧，就去到每個地方都要補給嘅，或者係避風雨啦。咁佢中國嘅貨物咧，中國嘅船出海之前咧，去到越南啊，去到北部灣之前咧，呢個湛江嘅廣州灣咧，就係最後一個補給點啦，或者係收葺點啦。即係有時啲船行得耐，又要收葺下，咁啊，所以位置係相當重要嘅。而且呢個海灣咧就係非常之大，係我基本上係走勻晒廣州咁多海灣。目前覺得就係呢個海灣係廣東最大嘅一個海灣，咁亦都可能係南中國最大嘅一個海灣。可能正因為係咁樣，所以南海艦隊先至撤去呢個海灣。咁啊，可惜嘅就係後來到緊晚清嘅時候咧，就係發生咗中法戰爭。咁啊，中法戰爭就係當時嘅洋務派嘅張之洞負責啦。咁啊，張之洞就係趕走咗法國人嘅。其實就係中法戰爭係基本上係冇打嘅，法國人都就係唔俾法國啲船靠岸咁解啫。咁啊，趕走咗法國人之後咧，就湛江就一路都冇發展啦。咁啊，比較可惜嘅。如果唔係嘅話，湛江係另一個廣州啦。咁啊，湛江到目前為止咧，就係基本上就係分成主要就係黎族人同埋客家人混居嘅地方啦。咁佢雷州半島上邊咧，就係以黎族人為主嘅。咁佢其他地方咧，譬如話係連江啊嗰啲縣份咧，就估計會係客家人多啲嘅。咁啊，佢嘅市區老城區、赤坎城區咧，就因為以前好多廣府人過嚟做生意，咁啊後來共產咗就留低走唔到啦。咁啊，所以赤坎老城區嘅本地人咧，係講粵語嘅。咁啊，我而家去呢度呢個新區咧，就叫做霞山區。霞山區咧就都係佢當地人為主啦，都係黎家人為主嘅。咁啊，仲有佢海灣對面嘅，仲有一個區咧，就係新嘅開發區啦。咁啊，叫做波頭區。一般新嘅開發區都比較靚嘅，環境比較好。咁啊，旁邊呢啲就係紅樹林啦。呢啲樹生得幾大，比深圳嘅紅樹林嘅樹生得大好多。咁啊，以前海盜年代咧，即係大航海年代嘅時候咧，就呢啲紅樹林係非常之有價值嘅，因為你用嚟整船咧，主要就係因為佢長期浸喺水度嘅植物嘅木用嚟整船，咁啲船又可以長期浸喺水度，即係耐水性強好多嘅，因為紅樹嘅木。
咁啊係咁。咁啊，湛江咧早幾年咧，佢嘅房地產咧係發展得好唔錯嘅，因為佢又係近海邊啦，又係南方啦。咁啊係好多北方人即係候鳥群族嘅選擇嘅好唔錯嘅地方嚟嘅。北方人咧就天冷咧就中意過嚟南方沿海。咁啊，因為比較凍啦，特別係東北啦，咁啊一啲有錢人咧就會去南方就度買樓，咁啊冬天就過嚟住幾個月咁啦。咁啊當時咧就係幾年前咧就係比較理想嘅地方咧，就係幾個城市啦，一個就係廣西嘅防城，一個就係廣西嘅北海，一個就係廣東嘅湛江啦。咁啊，因為海南島嘅房價咧，就係幾年前係相當之貴嘅，所以係冇乜性價比嘅，所以都係剛才嗰3個城市咧，就係比較熱門嘅。咁啊，而家過緊幾年之後咧，就係呢3個城市裏邊咧，湛江咧就係完勝嘅，因為防城咧當地嘅人口比較少，冇經濟，咁啊。佢係起咗巨量嘅樓嘅，咁啊，但係都係賣唔去嘅，全靠外地人嘅話係唔得嘅。咁啊，講嗰個北海啦，北海咧就雖然有個海灘，環境比較好，但係咧就嗰個城市個配套咧都係比唔上湛江嘅，而且北海人口亦都係比較少嘅，咁啊，湛江係比較理想嘅。湛江咧本身咧就人口好多，本身佢自己係有經濟嘅，本地人都可以買樓。咁啊，而且湛江咧就交通咧就係比北海同防城方便得多嘅，即係去廣州啊，去邊度咁啊，而且湛江自己都有機場，咁啊，而且離海南島都係唔遠嘅湛江。咁佢仲要就係湛江嘅樓價咧，都唔算貴嘅，所以係非常之適合候鳥群族嘅。咁啊，另外就係湛江嘅樓嘅量咧，就係冇防城同北海咁多咯，呢個係比較好嘅。咁啊係咁。咁啊呢度去湛江呢個海灣邊咧，就仲有幾座歐式嘅建築物，咁就係法國殖民時期嘅建築物啦。咁啊就得幾間嘅啫，因為當時法國人喺度嘅時間唔係好長，咁就俾張之洞聯合埋當地人就趕走咗嘅。咁啊呢啲歐式建築物都幾靚嘅。咁啊到咗共產時期啦，咁啊乜嘢古物都拆啦，咁啊拆寺廟、拆祠堂、拆長城，甚至拆紫禁城先。因為紫禁城之前係有9個城門噶嘛，而家就拆成一個天安門啦。咁啊，但係咧就唯獨係呢啲洋人留來嘅建築咧，就係連共產黨都唔捨得拆嘅。呢啲歐式建築而家喺度修葺緊度，見到幾座都喺度修葺緊度啦。呢座已經圍住唔俾入啦。呢個係一個教堂，維多爾天主教堂。睇唔到啦，係咁。咁啊，離遠就睇到呢座建築物啦。咁啊，重新油過黃色嘅灰水嘅，可能啲門窗都翻新過啦，顯得就幾靚啦。咁啊，呢個係海濱碼頭呢度，呢邊就。咁啊，呢個碼頭咧就係可以去佢湛江市區旁邊嘅島啦。有特情島啊、南三島啊咁。
咁啊，如果有時間嘅朋友可以去啲島度走下啦。呢啲渡輪係好平嘅啫。咁啊，我係幾年前就去過嘅。咁啊，冇乜特別嘅嘢啦，啲島度都只係行下咁啦。咁啊，去碼頭咧，行過嚟再過啲就係佢嘅湛江嘅海鮮市場啦。而家離遠已經聞到好大嘅海鮮嘅氣味啦。咁啊，如果係中意食海鮮嘅朋友咧，就可以不妨過嚟呢度買海鮮食啦。買翻去自己煮又得，喺度旁邊買咗去旁邊嘅店鋪代加工又得。咁啊，湛江嘅海鮮係比較平嘅。特別係食蠔啦，食蠔啊，湛江係蠔嘅產地。但係呢邊嘅喺海鮮市場旁邊嘅店鋪咧，就加工費都唔貴嘅，加工費比較貴嘅，好似要，我記得好似要10蚊或者15蚊一 kg 定係1斤。咁啊，但係海鮮，中國嘅海鮮咧就幾弊嘅。去到邊度買都係黑嘅，通常都會揀啲已經死咗嘅海鮮俾你啊，或者掉包啊，或者揀啲質量差嘅俾你啦。大家要小心啲，即係及實啦。咁啊，如果係經濟啲嘅咧，就揀佢啲等佢平時賣餸時候。應該就有好多人擺出嚟路邊呢度賣嘅，咁啊比裏邊平好多。呢度就係湛江嘅海鮮市場，海鮮市場後邊就係佢嘅碼頭，咁就唔入去睇啦，係咁。咁啊，呢度就係加工蠔嘅地方啦，啲蠔好多隻咁啊，結成一塊咁。咁啊喺度靠啲阿姨將佢哋烤開成一隻一隻啦。咁啊嗰邊就係分揀啦，嗰邊啲僆仔就係將唔同 size 嘅蠔分揀成一箱箱，大嘅一箱，細嘅一箱咁啊。呢度就係撩啲蠔肉啦。呢度就係湛江嘅批發蠔嘅地方。呢啲蠔就係裝好箱，就係裝冰，咁啊發去各個地方。呢啲就裝車。咁啊呢度就係湛江市區嘅霞山區嘅舊區啦。咁啊見到啲屋都相當舊嘅。咁啊呢條街都係賣家具啦。有間廟天后宮，天后宮就拜天后啦。有啲地方叫媽祖啦。咁啊去廣東沿海就一般係叫媽祖比較多。媽祖同天后係同一個人，同一個神。咁啊因為佢沿海就多數都係漁民啦，咁漁民喺海上面有事嘅話咧，就如果叫天后咧，天后就要好多儀仗啊，搞好多嘢噶嘛，又要廉價，又要免服，咁好麻煩。等佢搞得嚟都救人都救唔切啦，所以一般都叫媽祖顯靈嘅。叫媽祖顯靈就天后娘娘就可以輕裝出行啦。呢啲就係佢嘅舊區啦。咁啊係咁。